好，歡迎翻到嚟新一集嘅港馬攻略啊！咁啊，上個禮拜同大家睇咗9場一級賽啦，嚟3個地方嘅紐西蘭、澳洲同埋南非，咁啊約咗同大家回顧下先啦。咁啊，首先我就講下紐西蘭嗰方面啦，系統錦標咧，咁啊亂世飄芳都好篤定啦，贏得好輕鬆嘅，咁啊繼續保持不敗，咁啊睇下會唔會成為下一匹嘅北漢娛樂啊？咁但係北漢娛樂就好危險啊嚇，啱啱嗰次係贏得好驚險嘅。咁啊，至於紐西蘭錦標咁就雖然長堤碼頭失準啦，咁但係個安上都發揮都係失準誒，唔好話失準啦，對佢嚟講就即係都好似意料中事咁，跑得唔好。希望即係健康冇乜事咁，同埋遲啲換翻個好啲嘅騎師交翻表現。咁靈機一到就先唔理佢會唔會真係最尾去跑澳洲杯，咁但係至少佢應該就結束咗喺紐西蘭嘅競賽生涯，都係一個好完美嘅句號嚟嘅。咁啊，紐西蘭打比啦，咁啊路通巴黎嗰段後勁好犀利啦，咁啊但係就阿雷家傑即係真係要自己上下啲駕駛改進課程啦嚇，即係都跑得幾論盡下嘅，壓到隻秋榮，亦都壓埋隻日內瓦，咁但係即係好彩延順延咗半個鐘啊，最尾都冇事，咁但係都一定手尾跟㗎啦，咁啊自己醒定啲，咁亦都希望路通巴黎呢啲馬就可以繼續改善到個跑姿進步度啦，應該都幾有用嘅馬嚟嘅。咁啊，至於澳洲方面係點樣咧？咁費明頓嗰邊咧就爆冷嘅，因為新市場讓賽就結果兩隻熱門咧，離河市鎮同埋劍蘭花房都跑得唔好啦。咁啊、離河市鎮就一嚟就有少少蝕咗嗰個場地形勢，因為嗰日就好利內蘭前置咯。咁二嚟就冇辦法啦，隻馬心律不正，咁就變咗可能就要唞咯，即係呢一個秋季都未必見到佢。咁希望佢盡快回復到健康，因為我諗去到10月嘅珠峰錦標，佢會係其中一隻截擊嘉應高升嘅主力咯。咁希望佢可以盡快回復到水準啦。咁啊，好力區就布文就冇辦法啦，做唔到榜。咁啊，結果益阿廖偉德咁就一放到底啦，咁就贏咗呢場新市場讓賽。咁蘭域方面咧，兩場都算係正路賽果嚟嘅。咁肯德百里錦標就祖麗星啦，咁就真係證明咗佢只要唔好跑轉彎1002咧，佢講啲1300、1400對住啲唔係好強嘅對手咧，佢就真係會有啲優勢啦。咁啊，佩佑神都算係咁噶啦，因為嗰日就唔利放啦，咁但係佢都放頭叫攞到個第二咯。星彩女兒我暫時覺得佢真係低配版祖麗星咁，睇下有冇進步。咁藍域堅尼就重裝力正啦，咁喺盧倫胯下都贏得都幾輕鬆嘅，咁啊繼續延長佢嘅連勝之路咯。咁睇下佢之後會唔會去瞄住啲黐馬嘅一級賽，可能會再拍，會再攞到更加好嘅成績，即係會成為一級賽冠軍。咁啊，特別就提南域堅尼嗰度啊，其實我哋中意嗰隻雅典核心咧，其實跑得唔差㗎，咁但係可能真係始終路短啊，均速啲咧，睇下之後打比會唔會見到佢啦。嗱，咁啊之後就同大家講埋南非賽事啦。咁啊兩場經典賽其實個範圍都係咁上下嘅。黐馬組別就迷迷夢就自己放翻去贏啦。咁其實除咗即係金鐘女之外，其實基本上我哋嘅範圍都啱咗嘅。咁啊，初谷瓊斯啊、善佳麗心甚至百萬小姐都係嗰啲範圍。咁金鐘女就係之前2次失望咗，咁但係今次佢又翻到嚟喎。係啊，咁啊，但係感覺上佢嗰個進度都係冇大家睇2歲睇到佢時係咁好咯，即係變咗可能就係佢而家跑呢3歲賽就屬於係有得爭下，但係唔係話以前嗰種咁突出嘅感覺咯。咁至於南非經典賽方面就好簡單啦，咁結果就豪登堅尼前4名翻嚟，咁就只不過名次有啲調亂咗咯。咁但係揚帆高恩就繼續係非常失望。係啦，咁啊，但係都係嗰個誠信之馬，點都係喺翻環漢維加之前嘅，係啦，即係個名字係啱嘅。咁但係就宏偉帝國就贏咗啦，分白影就真係再次證明鄧尼森呢啲咧，就喺南非咧，真係最多只可以話二線騎師嚟嘅。睇佢入彎仲喺包尾咧，我真係眼都凸埋。咁啊睇下啦，嗱，雖然今屆南非打比就會開始降格去到2級賽啦，咁但係始終同日都有好多1級賽喺度，包括總理冠軍挑戰錦標呢啲啦。睇下如果會轉播嘅話，咁啊始終都係南非打比，而今屆我覺得如果個參戰馬都係呢一紮咧，個水準應該會幾好睇，好睇過之前嗰2屆我哋係咁彈嗰啲冠軍咧。紫區啊嗰啲紫區啊、亞瑟傳奇嗰啲咧，咁睇係下如果到時會播嗰陣時，會唔會有機會有少少時間同大家講下場南非打比啦。咁啊，最後就輪馬錦標啦，咁啊其實好多馬都跑錯嘅，即係火攻啊走去放頭啦。再度遇見就其實宿情啦，真王之啊擺明就唔啱場直路噶啦，真係。呢個星際速度啊，臨場見到咁冷都知出事，咁結果咧3歲馬叮咚響，仲要係我哋嘅熟悉嘅老朋友明朗啊，董明朗放翻嚟贏喎。係啊，咁佢仲係贏甩添啊，因為佢之前其實佢跑3歲賽都贏到啊嘛，咁啊結果對年長馬贏甩咁樣，只能夠證明泰利嘅部署非常之好，因為泰利其實係贏晒南非經典賽同埋落馬錦標嘅，咁樣即係證明呢啲南非頂級練馬師果然啲眼界都唔同啲咯。咁我睇下之後嗰個走向係點啦。
咁啊，回顧晒呢9場一級賽之後咧，咁就今個禮拜就冇大賽啦，咁就嗯，繼續做翻暑期跟進馬、中期檢閱同埋下半季跟進馬推介啦。咁啊，嗱，我哋暑假每人揀3隻跟進馬啦，咁最叻嗰隻大家都見到就係閃耀天河啦。咁啊，因為就好快進到嚟得好快啦，而且贏嗰兩邊嗰段後勁都係非常之出色啦。咁啊，而家已經去到81分㗎啦。咁坦白講，而家2班千二啲對手都係好鬼弱嘅啫。咁咩輕磅其實我諗都係好着數，我諗再贏都係指日可待。嗯，係啦，咁啊，同埋之前都嗰陣時有介紹過，小美天河其實係可以再跑長少少，始終係迫在眉睫啲指示咧。攬上1400、1600我都覺得唔係問題，同埋最緊要就係馬房冇因為呢隻馬可以跑長少少而過分催谷佢去跑4歲系列賽咧。而家等佢慢慢個進度，即係順其自然，咁其實都咁快交到好表現。咁相信阿威哥 keep 馬其實個功夫大家都知係好了得啦。咁啊，希望可以繼續扶搖直上啦。我至開心貴寶咧，其實個款頭唔錯㗎，咁但係就可惜傷咗喎。佢同美好夢想都係同一個問題嗯，咯，即係可能有時即係有一定能力，但係健康唔好，尤其是美好夢想，即係跑之前有傷，之後近排有肌腱受傷，咁呢一隊就暫時要養一養先，我諗有排都見唔到佢哋啦。咁啊，至於當家精彩就今季都係專攻谷草千二，都攞到一 win 一 Q 啦。咁而家就喺4班頂，咁既然交代咗，睇下會唔會試下增程，因為始終白銀指示就應該唔係跑咁短。係啊，其實即係甚至佢贏馬之後嗰次，即係韋達自己都有講，其實都知隻馬係要跑長啲，咁但係可能即係現階段隻馬又仲係少少自亂啦，未好成熟，就集中安排住水準較弱嘅谷草賽事俾佢即係吸收經驗先。咁但係啦，即係學你講，而家都已經係60分，其實都可以3班孭輕磅，同埋佢真係可以即係安排佢翻去田草試下啲1400，咪即係唔好咁急1600啦，1400跑起先。其實特別係季尾啲水準又只會更加弱。係呢啲係即係 up and coming 嘅馬，難得之前有少少樽頸位棘住咗，而家又開始衝破到啲咯喎。咁睇下可唔可以都盡快交到，因為呢件衫同韋達嗰個關係都好密切，嗰個淵源都好深厚噶嘛。有啲文彩風流啦，其實初出嗰場咧真係幾大驚喜嘅，但係我覺得驚喜係在於我冇諗過我賠率咁冷嘅。係哇！見到個賠率冷到咁樣，我心諗唔係啊嘛，咁但係其實都跑得唔錯，因為夜晚嗰隻8000好運其實之後都算跑得 OK 啊。啱嗯。啱我哋錄影嗰陣時其實都上名。嗱，當然文彩風流我哋都係啱啱先見到佢跑嘅，咁但係暫時見佢好似直路好過轉彎喎。但係直路1000我覺得太短，所以有啲嗯，尷尬。希望盡快可以教好佢轉彎咯。咁明月清風就台型當然係好好咯，咁只不過就現階段就都仲係性情比較急躁咯，同埋衝力太短啦，就變咗跑法有啲尷尬。我就期待會試下縮入個谷草一次，可能會再好啲。係啊，咁即係佢你見佢臨場嗰啲出汗狀況其實都幾多，雖然未去到星之源嗰啲咁係多，咁但係款頭真係學你講係幾靚仔嘅一隻馬嚟嘅，亦都個噸位係唔差嘅。咁希望得盡快搞好個情緒同埋個上力程度再好啲咧，我都相信呢隻馬喺4班係幾有用嘅馬嚟嘅。嗯。咁睇下阿廖康明可唔可以即係搞好呢一隻馬啦？咁啊，同大家簡單去檢閱翻我哋之前嘅暑期跟進馬之後咧，今日嚟到下半季跟進馬嘅介紹咯喎。嗱咁啊，上季我哋就揀咗4隻啦，咁啊其實4隻馬最尾嘅成績都唔錯嘅。咁啊，除咗飛雪神驅係可惜啲離開咗我哋之外，咁啊另外3隻都起碼有頭馬交咗出嚟啦。咁我啊揀平凡騎士，咁啊你揀到顏色之王同埋翠紅喎。係啦，咁啊，我嗰兩隻就喺短途度就即係進度嚟得比較快啦，公路線係啦，急攻路線咯，至少叫做上到2班咁都 OK 嘅。咁平凡騎士就今年其實我覺得佢開季贏嗰場就好吸引，咁只不過就有少少 setback 咗咯。咁啊嗱，今年咧我哋揀嗰4隻馬咧，咁啊有2隻咧都係沈集成馬房啦。但係我哋先戴頭盔先。戴定頭盔先。我哋之前揀沈集成嗰啲就爭啲嘅，咁希望今次揀呢兩隻會好啦。咁我第一隻就先講咗跑過嗰隻先咧，就浪漫鬥士嗱，初出跑谷草千二咧，個第四其實唔算好差喎。冇錯啦，咁啊嗱，都同大家睇一睇條片講住先啦嗱，因為呢隻馬其實即係大家都知，如果你話睇血統嘅話，都唔係咁短嘅馬嚟嘅。咁啊，即係外地其實一出都已經係部署到去跑1004，咁加埋嗱，佢試習雖然係幾有嘢睇嘅，即係個走勢係幾靚嘅，我自己覺得。咁但係另一樣嘢就見到佢啲翻步比較慢啲，佢試習個表現係唔差，咁但係佢直路永遠都係即係撒開大步，就係用個闊啲嘅步幅去攬翻嚟，明顯都唔係短途馬。
咁所以上次佢初出報谷草千二，咁當然就比較嫌短啦。咁但係大家諗住啊，浪漫勇士件衫又係谷草千二初出，咁啊睇下有冇啲走勢。其實當日佢跑得唔差㗎啦，雖然組別水準或者未必好高，因為夜馬係成數表，第二係東萊欣賞。咁但係單論呢隻浪漫鬥士自己本身初出嘅表現，直路沿住條內欄，你見麥文堅其實入彎都係咁起勢捽嘅，因為隻馬真係慢腳啊，唔係短途馬。但係佢係持續喺內欄嗰度慢慢追翻啲上嚟咧。呢個表現我覺得係好收貨，仲要因為佢係谷草初出都幾難嘅，因為浪漫勇士當年都係對住呢四班馬㗎啫嘛，咁所以嗱唔係話佢嘅成就可以媲美到浪漫勇士，咁但係至少呢隻北半球 PPP 只係3歲出到嚟可以咁樣跑咧，我覺得已經係幾唔錯。嗱咁啊望翻佢個血統啊，因為始終頭先都講過啦，佢自己就係出自10英鎊，咁大家都覺得10英鎊就係跑啲即係中短途會好啲㗎嘛，咁但係留意翻喎，佢外祖父其實係天文學家。其實母線都係成條都係古摩亞啲馬，因為佢媽媽就係古摩亞即係古摩亞賽區嚟嘅。當年就贏1600米嘅膠沙地，咁佢第二代即係其實即係佢媽媽有啲姊妹咧，係有一隻早見才華已經係贏到2600、2800嘅即係表列賽㗎啦，甚至有隻 High Hills 都係贏1600啊樓上嗰啲嘅。咁成個下線其實大家都見到係一啲甚至係跑法國嘅長途賽都有。咁所以你配合翻，雖然佢係10英鎊嘅子，但係10英鎊有啲馬其實都係跑到1400、1600，你拉埋下線咁有長力咧，佢只會係越跑越長嘅啫。你見佢外地部署一出，亦都已經係贏1400，兩場1400贏嘅姿態都輕鬆嘅話，咁希望呢隻3歲馬個進度可以嚟得理想咧，睇下慢慢加程上去嗱。當然唔係話叫馬房要催谷佢，咁但係希望個進度理想咧，慢慢加程之後，睇下會唔會真係有機會瞄到下年嗰啲大賽啊！中意佢兩樣嘢啊，第一就係佢喺外地贏左轉，但係你見佢喺香港咧試右轉同埋跑右轉冇乜問題，嗯，咁呢樣嘢我覺得幾好。第二就啱啱韓都講咗，阿媽贏膠沙地，咁變咗就係、出路可以廣泛啲，即係可能第二日如果萬一撞到嘅情況，就可能跑草地，突然間覺得有啲樽頸，咁我試下泥地，咁我都覺得有啲根據可以跟進下，咁所以呢隻我都覺得幾值得期待。雖然佢喺英國嗰時身價就並唔係好高啦，係，咁但係就目前睇佢嘅前景都算係唔錯嘅。咁我第二隻其實都係名牌彩衣嘅馬嚟嘅，咁都係信和嘅馬啦，新威之星。呢隻馬其實喺香港操好少嘅啫，我見佢即係喺香港可能度咗一輪步啦，之後跳咗一課33，即係隔咗一陣跳咗一次兩段之後咧就已經試閘㗎。但係其實嗰課閘咧佢試得唔差嘅，一嚟就雖然佢本身喺愛爾蘭嗰邊都係跑開啲短途啦，咁但係佢自己就出自蘇語國度啦，咁然後下線係教堂峽谷咧，都係試1400、1600碼，但係你見佢第一課1000閘咧，佢一嚟時速唔係太慢，二嚟咧佢冇好急口，嗯，即係至少佢喺香港目前睇佢唔算係一隻好難搞嘅馬，即係當然你話佢操得咁少嘅進，而家進度一定係未夠，即係我覺得個身都仲有啲瘦啊咁樣啦，但係至少我覺得隻馬個脾性上唔會話太惡搞咯。咁同埋睇佢出步咧，雖然佢喺愛爾蘭就贏1000、1200啦，嗯，但我諗佢都唔係短途馬嚟。咁其實只不過就至少見到就係佢試閘天生時速唔算太差，同埋雖然呢一組試閘好多都係側身馬啦，咁但係一嚟又好似撞唔及但係呢啲舊馬喺度，二嚟就係好多馬都係有翻咁上下分啊，即係唔係話好多都係嗰啲 PPG 咁樣。嗯，咁所以我覺得佢啲閘都試得唔錯，同埋睇翻咧佢啲海外績咧，其實佢對嗰啲馬都幾惡搞嘅。嗱，佢初出跑膠沙地啦，咁我哋跑第二嘅，贏就係伊妙女。即係伊嗯，妙女其實係愛爾蘭2歲嗰啲，基本上係最 top 嗰批黐馬嚟。佢仲要去跑林索普咁，表雖然跑得唔好咯。咁然後贏完場定榜賽之後就去跑連續跑2場嗰啲級制賽表列賽。咁一場係佢跑第5，嗰場又係對伊妙女啦。第二係純愛，咁你輸好正常啫。咁你另外嗰場3級賽，咁你都係對緊法勝草坪啊、仲有蘇斯祥都斯長哥啊。係啊，咁然後佢最近嗰場哥夫斯百萬金大賽第一次上嚟跑1400，咁嗰陣時佢係對多勝郡。嗯，所以其實佢喺愛爾蘭對我都馬人都幾近，但佢冇一場輸得完。咁所以我覺得呢馬咧其實係仲有好多進步空間，同埋佢試閘既然操咁少，第一課閘就已經有咁嘅表現咧，我諗佢至少喺香港嘅適應上都唔差咯。咁希望就係佢第日，因為但係咧佢又係一個問題嘅啫，因為佢喺愛爾蘭就跑直路多，佢第一課閘都係跑直路，都係試直路。
睇下佢沈集成會試下俾佢試轉彎集，睇佢轉彎轉成點。如果佢搞掂到轉彎嘅話，我覺得呢隻馬喺69分係好着數。其實我哋揀兩隻沈立成嘅 PP 都係應該預期好越跑越長。咁雖然佢就蘇裕國度啲仔，即係蘇裕國度當年自己都贏短途啲，即係早熟又早熟啦，又短途嘅一級賽啦。咁但係始終一嚟又教堂峽谷啦，下線係同埋係你睇翻蘇裕國度而家暫時喺香港啲指示啦，嗱，同馬房已經有一隻最典型嘅例子啦。喜蓮勇敢就係跑到啲1800嘅路程嘅，另一隻啦，子神之星外地城跑到2000添，咁所以其實反而蘇裕國度咧又係啦，配出嚟啲指示咧，其實有時受下線嘅影響都幾大嘅。咁呢隻就因為佢配埋教堂峽谷咧，所以我都覺得呢隻咧應該遲啲係可以掹得長啲，即係有少少似以前我有揀過嘅另一隻跟住馬同住馬心榮之星啊，都係跑一里起跳嘅，我覺得睇下可唔可以掹到上1800。咁即係學你講咯，希望可以試下啲轉彎集，睇下隻馬個轉彎性係點。但係我睇佢依課，即係啱啱我哋睇嗰課從化集咧，啲出腳幾利落嘅，都 O K 嘅，唔係話啲嘢左搖右擺又會搶口嘅馬。咁睇下呢隻馬遲啲又可唔可以都一出就可以交到好表現啦。咁跟住同大家睇 PPG 咯喎，咁啊既然都講到話我今次即係兩隻馬都係揀啲馬王彩衣啊嘛，咁啊揀隻有大家熟悉啲㗎啦，將傲啊嗱，即係私心又好點都好啊，硬係都要放隻偉達嘅馬落去。咁但係呢隻馬的確擺喺偉達度啦，咁啊而且即係作為偉達啲新馬，其實大家都知佢好多倉，即係倉入面嘅旗下有好多馬。新馬都會比較易搶口嘅，嗱呢隻馬其實都係咁初期嗰陣時其實試嗱佢而家係試咗3課集啦，頭2課集其實都贏嘅，一課就從化800集，一課就從化1000集，兩課其實都贏啦，咁但係咧吸引到我嘅咧就係從化嗰課1002集嚟嘅，咁啊都可以同大家睇下佢個表現啦。雖然佢從化嗰課1002集就冇贏到，咁但係佢跑嗰第5咧，反而就俾我觀感係好過之前嗰2課贏嘅集嘅，因為第一課贏嘅800集咧。就係沿途都幾搶即係幾搶口啦，出閘又慢咗啦，半路就忍唔住就衝咗上嚟，咁啊最尾贏咗。之後第2課嘅1000集咧，其實都贏嘅，咁但係個走勢就開始穩定咗落嚟，而且佢個灌注力都好咗啲。好啦，咁啊依課就係佢第一次試嘅轉彎集啦，咁就1002集啦。嗱，當然佢對嗰啲對手亦都唔係話即係同事嘅對手都未必話去到好勁，因為贏馬嗰啲都係超和平啊嗰啲馬嘅啫。咁但係純粹就擺翻喺本身隻馬自己嗰個走規咧。啊！你見佢轉彎又唔係好亂喎，因為當日就係奧爾文上咗去同佢試嘅，其實佢轉彎嗰個走勢都幾順滑，冇去到話啲好亂龍啦，沿途 settle 都冇話好搶口啦。你見直路移出嚟嗰陣時咧，其實早段奧爾文咧都係好輕鬆撳住隻馬，其實已經上到嚟。咁當然啦，翻到嚟咧，因為始終佢第一次試1002集，而同事嘅其他馬其實都有冇斷咁輕輕比落去咧。咁啊，最尾就維持個同足跑個第5翻嚟，咁但係其實2至5名都係差唔多位置翻，咁佢個餘勢亦都過咗終點之後係冇點樣減弱嘅，咁所以俾我睇到呢課集反而係佢比起頭2課贏嘅集咧，我覺得嗰個水準會同埋佢個進度會再好咗啲。嗱，咁啊呢隻就小發寶啲指示啦，咁大家知小發寶喺香港好適應嘅，亦都係會越跑越長。咁啊下線就羅莎，嗱咁我再睇翻其實呢隻馬佢如果係冇線家族咧，都同香港幾有關係嘅。因為第2代冇線嗰邊咧有一隻馬都嚟過香港嘅，就係領航宇宙嚟香港之後就黎超星馬房嗰隻咧就已經贏到1800噶啦，咁啊都係一啲比較可以跑長路少少嘅路程嚟嘅，而甚至佢本身咧嗱佢媽媽就 Jodie Brown 啦，有一隻指示都係香港跑，就係同母阿哥嗰隻就係勁先生啦。咁啊勁先生就暫時跑到1200、1400啦，但係啦，好似頭先 S 君介紹隻浪漫浪漫鬥士嗰陣時就係欣賞係咩咧？佢泥地都得，因為勁先生係跑到泥地，又係啦。如果將來隻將我可能又係跑草地，未必有突破。即係當然我希望佢有突破，即係跑得好啦。但係如果真係想試嘅話，其實泥地佢都有根據，因為勁先生係可以跑到泥地，甚至係而家已經試緊1里嘅。咁所以呢隻將我諗應該將來都會發展到啲1里以上嘅馬，咁睇下可唔可以都跑得好咯。睇血統配搭都覺得有啲年代感啊！26年都仲見到小發寶加羅莎嘅組合，都即刻諗翻起幾年，即係冇講10年8年前啦嚇，都有一段時間嘅感覺咯。咁不過呢隻馬的確學韓話齋雖然就叫做都仲有啲搶口咯，但係睇試集個走勢的確係嚟得幾快。咁同埋今季雖然韋達目前成績唔算太好咯，咁但係見到佢有啲新馬咧係嚟得比以前快咗嘅。咁我覺得呢方面都係好事，咁睇下之後出賽會唔會都可以交到好表現啦。
咁啊，最後一隻就講下呢隻啦，你知我寶啊，嚟自姚本輝馬房嘅 PPG 啦。咁呢隻馬其實就係姚本輝自己買翻嚟嘅，就37.5千澳紙嘅周歲價啦。咁佢一嚟呢係馬自己就好急進啦，其實同主隻你知我平地出即勝啦。咁二嚟咧就係、佢有隻Half Brother 咧叫 Room 咧，喺澳洲初出咧跑三級賽已經跑嚟4。第二場跑黑奧堡錦標已經係第二嘅，咁所以其實喺2歲嘅時候已經有好表現啦。咁所以其實呢一係馬，我諗即係佢下線同呢一個馬主本身咧，都係應該係可以屬於係啲可以比較急進少少嚟得比較快啲嘅 style 咯。咁我哋睇下佢課集啦。嗱，雖然咧我哋錄嗰陣咧，其實今日其實試咗集噶啦。咁但係今日嗰個集咧，因為佢就全程喺出面兜，即係兜大灣係啦，啦，遊花園啦，係啦，叫做遊花園啦，咁啊就冇乜嘢俾你睇到。咁但係呢課集咧，就我覺得就算係試得唔錯，因為其實佢之前試咧，佢都係試啲800啊、1000啊咁樣咯。呢課就係佢第一課試1200集嘅，咁至少你見到佢定喺2、3位喺出邊望空，佢當然啦有少少搶口，少少個學，但唔算好嚴重。咁但係至少見到就一嚟有翻咁上速度感啦，二嚟跟馬跑都冇問題啦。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唔錯。咁同埋因為佢本身就出自街頭 boss 啦 street boss 啊。咁下線就盡善盡美。咁我諗呢啲馬咧，第日就我諗佢初初都係可能跑啲1200先咯。咁之後可能瞄佢跑1400都冇問題，因為你見佢咧，佢呢度雖然你見佢好似騎落去係咪哇過唔到快樂老窩喎，係咪爭啲咧？咁但係至少我覺得都唔算好差，到第一課1200集，係俾落去都叫有啲反應。咁同埋我諗佢可能係嗰啲靠持續跑1200咧，可能有少少均速都唔出奇。但係我可能跑1400仲好。咁至少就係見到佢呢幾課集都交出唔錯表現咯。咁留住追跟前亦都冇問題。咁加埋呢一係馬作風，我相信呢隻馬應該都會幾快交出成績。係啊，因為即係就同頭先象傲嗰個睇法都係一樣。雖然佢呢課集你見到佢最尾即係唔係贏到啦，咁但係起碼嗰啲灌注力係好咗，因為佢試課1200集之前，其實就算佢去試即係轉彎泥地集嗰課都係1050米嘅啫嘛。你上1200其實又係另一個世界嚟嘅。咁你見到佢搶到出嚟，沿途望空翻到嚟都灌注到尾，因為就算快樂老窩係一隻我當佢唔係好高能力嘅馬，但係人哋嗰隻都係出賽經驗豐富嘅馬，亦都識上名嘅馬。咁你知奧寶係未上過陣嘅新馬嚟噶嘛？咁翻到嚟拍住，其實都幾即係叫做個灌注力係有養成到，其實係幾唔錯。同學你講咯，你知係其實好多都好急進嘅，好快已經第一季係有成績嘅。咁街頭波士亦都係佢嗰個適應性幾廣泛。咁佢係綠色馬添啦，咁話呢隻馬其實如果你係綠色馬加街頭波士，大家都好自然會諗到有啲參照馬係邊啲馬嚟㗎，嗰啲成績都好好嘅。盡善盡美亦都係即係下線嘅話，如果都係啲好早熟嘅，即係可以跑到1200、1400咧，希望呢隻即係都成為姚本輝嘅啲即係季尾嘅彈藥，因為係啦。呂健威又好，姚本輝都其實近年佢哋啲初出馬都幾有保證，都嚟得幾快嘅。咁所以睇下呢隻你知我寶可唔可以都一出就可以交到好好嘅表現啦。諗下以上咧就係我哋即係揀咗嚟緊下半季值得留意嘅4匹嘅跟進馬啦。咁啊睇下會唔會連埋我哋即係暑期跟進馬，總共10匹。咁啊唔計嗰2匹傷咗住先啦。咁啊另外剩低嗰啲馬咧都可以喺餘下嘅馬季，可能大概仲有4個零月度咧都可以交到好成績。咁啊大家都不妨可以攞嚟參考下啦。諗下同大家傾完跟進馬之後咧，咁下個禮拜又睇翻大賽啦。嗱，咁啊海外嗰邊交俾你，咁啊香港其實都有場大賽嘅，就係呢個香港打比大賽啦。咁啊嚟緊禮拜三就即係啱禮拜三就完成咗呢個爭分嘅即係呢個嘅個過程啦。咁啊睇下嗰個最終名單公佈係點樣啦。咁啊3月22號就會知道今屆嘅打比係邊一匹馬去贏到。咁至於海外賽有啲咩咧？咁咧就會係澳洲嘅其中一個重要大賽日啦，金拖鞋大賽日啦。咁喺玫瑰崗馬場舉行。咁同日其實除咗金拖鞋大賽之外咧，另外仲有4項嘅級賽舉行嘅，分別就係佐治萊德錦標。咁就據悉秋輝會跑嘅。咁我睇下會唔會繼續佢延長佢嘅連勝之路啦。咁另外就蘭威錦標啦。咁嗱之前就成日見到嗰啲咩御滿杜拜啊，嗰啲雍元又嗰啲馬跑。咁當然咧就唔會啦。咁啊睇下邊啲馬會過嚟跑。咁但係精子嗰度退役㗎啦。係咁我睇下有邊啲2000嘅馬會過嚟跑。另外就玫瑰崗堅尼咯。咁我諗相信都會有唔少南約堅尼嘅馬會過去跑。咁其中一隻就係我哋之前講隻雅典核心咯。我相信都會跑嗰場。
咁啊睇下會有啲咩陣容。另外最後一場一級賽就係星河大賽，就係一場1100米 Group One 嚟嘅。咁雖然係短途 Group One 啦，但係我諗佢個水準就大約可能就係厄利頓咁上下，可能好厄利頓少少咯。陣容同埋因為佢係讓榜 Group One 咧，預計都會比較混亂啲。讓榜 Group One 夠混亂啱你啊！所以即係下個禮拜咧，嗱，除咗有香港打比大賽嘅分析同大家傾之外咧，亦都會有其他嘅澳洲嘅大賽會同大家分享。咁所以咧，記得留意住我哋下星期嘅節目啦。好啦，咁啊，今集節目時間差唔多啦，我哋下星期同一時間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鍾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就快啲去追蹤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G，之後再叫埋你啲朋友一齊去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撳埋隔離個鐘仔，咁就唔怕錯過我哋每一集嘅最新資訊啦，記得。